個就係嗰個九龍城寨電影展覽，超級多人，等候時間大約15分鐘，入去睇下先，睇下有咩影。有個士多排隊，咁樣喎。有埋聲音效果嘅喎，好正喎！陳記士多，佢應該係模仿晒成個，連嗰啲圍牆都係模仿喎。點解呢個？哇！呢度係碼頭古鋼工作區，跟住入緊嚟城寨，你幫人，人幫你，留住自己條命走出去。slogan 龍捲風。嗰啲燈光好靚，擦鞋咁樣呢個係，哦咁樣喎，點解要牙套好似去咗牙科？突然間好笑，因為咁樣，咦？可以整頭髮啊！如果冇睇過咧，嚟咧完全唔知講緊啲乜咯，要睇過跟住先嚟。俾個畫面你。係啊。篤下佢，篤，硬嘅係嘛？之後你浸到手指。呢個勁得意喎！呢個就係嗰個圍城，呢度就係嗰個。你坐喺度，幫你飛髮。我哋而家喺呢個九龍城寨嘅電影展入面，好多人，身後好多人。攞住啊！九龍城寨嘅叉燒飯同九龍城寨嘅電影院，跟住仲有九龍城寨嗰個拼麻將，好快，其實10分鐘行完。